半溪兩個字，大家睇到嘛？好啦，依邊咧其實以前咧封閉起身，但係而家咧基本上咧就同半島五約咧，即係嗰個歷史文化街區咧打通咗嚇，深度綁定。各位觀眾大家好啊！嗱，今日咧呢個地方係咪又係好熟悉，跟住又好陌生咧？嗱，講緊時間先，4:05啊！咁而家係23度。好啦，回暖翻之後咧，揭曉一下呢度邊度先？唔知有冇觀眾認得？呢度咧以前係泮塘公交車總站咁應該大家都知道啦，咪2號車咧應該就係呢個位置呢度就係佢總站啦。但係而家咧總站就冇咗噶啦而家變咗一棟咧廣州酒家啦，跟住咧仲有個荔枝灣嘅旅遊中心咁地標係咁寫，但係咧我咧就係知道佢係廣州酒家嚟嘅都係近幾年咧重新翻新過。今日咧翻嚟老西關荔枝灣呢邊，咁咧先帶大家去睇咩咧？一個我好耐都冇去嘅地方。我哋睇咗呢棟樓先，整到古色古香，好靚噶。好啦，今日咧我哋嘅第一個目的地咧就係荔灣湖公園好。快過馬路先。趁住未過年咧，咁先行咗荔灣湖公園先因為咧呢個地方咧過年嘅時候咧，可能就會非常非常多人噶啦。因為呢度咧會有呢一個水上花市我都有成差唔多大半年吧，就冇好好咁喺呢度行噶啦，咁所以咧今日就趁呢個機會先過嚟行下先。我哋睇下荔灣湖公園簡介先。佢真係確實係比較大嘅。東至龍津西，南至荔枝灣涌，西至黃沙大道，北至中山八。睇字比較枯燥啲我哋嚟睇睇圖整個荔灣湖公園咧就係咁樣啦，而家而且咧最好嘅地方係咧呢一忽佢同咧泮塘五約打通咗所以咧其實另外一條路咧就係行呢一個中山八路轉翻入嚟。呢度咧係有個牌坊嘅呢個牌坊咧就係泮塘嘅嗰個牌坊，跟住咧行巷仔咧其實可以入到嚟嘅。佢哋都打通咗。咁我哋之前其實都行過啦，呢一塊行過下啦咁但係就冇好好咁行其他地方所以咧今日咧我計劃咧係要喺呢度兜兜跟住咧睇一睇總體嘅我哋之前冇睇過嘅部分包括呢啲地方睇下我哋行得幾多係幾多啦。公園係1958年4月份嘅時候主持動工嘅噃，哇，都好緊要下。好，事不宜遲，行下先。荔灣湖公園咧，我覺得咧，就算係廣州嚟講咧，即係佢人流量以及係對於我哋啲市民嘅交通叫做通行性嚟講咧，其實都意義比較巨大。點解咁講咧？就講我自己，我細個嘅時候如果咧我要去逢源路，我住中山八噶嘛，咁如果我要由屋企出發咧，
要行去逢源路咧，咁啊好撈教啦。以前咧交通冇咁發達啊，冇咁多地鐵，亦都冇呢個共享單車，咁咧我只能夠坐公交車啊，跟住咧去到嗰個叫做多寶路嗰邊，然之後落車行啊，先行得過嚟。咁又或者咧，我要穿過童裝市場嗰條路，中山八路啊，穿過晒嗰啲童裝市場之後咧，跟住咧就行到嚟依度，咁係另外一條路。咁仲有第三條路咧，就係我最中意嘅，就係咩咧？就係穿過荔灣湖公園啊！嗱，啱先所講啊，呢個位置咧就係泮塘五約嘅嗰個歷史文化區，由呢度轉過去就係㗎啦。咁呢度咧亦都行出去咧，會係去到呢個仁威廟嘅。咁所以咧，行呢條路，一條係捷徑啦，第一個啦，第二個就係咧喺度行咧就安心啲嚇，冇咁多嗰啲又拉貨啊，又電雞啊咁呢啲嘢，要影月啦，睇下先。對面見到嗰啲亭台樓閣咧，其實係半溪酒家嚟㗎嚇。放大少少俾大家睇下。半溪兩個字，大家睇到嘛？好啦，咁啊〜呢個湖啊，荔灣湖公園咧就有2間酒家，以前有3間嘅，有一間咧就執咗啊。嗰間酒家咧就可能係競爭唔過吧。咁2間邊2間咧？一間就啱先所講嘅泮溪啦，另外一間咧係唐麗苑嚇。咁啊，最出名就艇仔粥啦，僑美集團旗下嘅，所以咧。嚟到呢度咧，其實就唔怕冇嘢食啊，大把嘢食嘅。依邊咧，其實以前咧封閉起身，但係而家咧基本上咧就同泮塘五約咧，即係嗰個歷史文化街區咧打通咗啊，深度綁定。之前咧，其實我都睇過2次啦，但係咧就覺得佢尚未成氣候啊。商業方面咧，仲未做起身。更多嘅咧，可能就係有啲遊客過嚟打卡啊咁，但係咧仲未可以發展到好似永慶坊咁嘅規模啦。呢度有個泮溪嘅假山，再嚟就係坐艇仔遊船河嚇。收錢嘅啦，我到底。最犀利嘅地方咧係荔灣湖公園咧，啱先我所講啦，人流量真係好大啊！即係話見到成日呢邊咧就無論幾時也好啊，朝早也好啊，下晝也好啊，夜晚也好咧，都會有各種各樣唔同嘅即係消遣活動啊！即係啲市民咧都會嚟呢度玩包括咧有人唱歌啦、踢毽啦、跑步啦。跟住帶啲小朋友過嚟放電啦，咁樣啊。呢度有2隻大灣雞。我去睇下個遊船河幾多錢先啊。
呢邊咧，你話好湖光山色咧即係就講唔上啊，但係咧市區咧少見咧會有啲咁舒服嘅地方咯。係啊，電動船咧5個人100蚊半個鐘，腳踏船咧就70蚊半個鐘4個人。咁好似電動船會着數啲喎，腳動船咧踩到腳都痹埋。半個鐘頭時間咧，話長唔長話短唔短咧，感覺應該都係100蚊比較抵玩喎。喺呢度有棵超級大嘅古樹呢棵樹犀利呢棵樹唔知有幾耐歷史啦。以前咧我夜晚黑咧好中意喺度跑步。確實係市區嚟講咧，好難得嘅一處安安靜靜嘅淨土而且呢度咧有樣嘢我好中意嘅就係咧，呢度會有好多嘅貓貓整個生態都係唔錯嘅。同我哋之前睇嘅流化湖咧相比咧，佢又有唔同嘅味道流化湖咧相對就係生態更豐富啲，呢邊咧就係人聲鼎沸啲，煙火氣重啲。呢度咧公廁門口咧引咗我過嚟一灣溪水綠兩岸荔枝紅，應該以前咧就係咁樣噶啦。好我哋繼續往前行啦。呢邊係半塘五約以前玉船嘅呢度，揾啲圍欄圍起晒佢，跟住咧就唔俾人過去因為咧要做改造拆遷嘛。而家靚仔咗好多。同埋會見到咧，呢度有好多啲村民咧消遣活動同埋咧細個我都會有一個疑問大家睇睇呢度佢寫住咧石井人民公社其實我有啲唔係好明點解會係石井人民公社咧？明明呢度係西郊嚟喎。喂，咁呢個嘢賣貓喎喺度。好啊，你有冇買？睇睇啊，呢度有個牌喎，啱先我留意得到，
寫住係話同呢一個龍船有關係啊，等我睇下先。五躍龍船禮俗簡介。哦。哇！呢度咧係講咗佢哋嘅龍船禮俗嘅一個簡介嚇。咁咧有興趣嘅話咧，其實就慢慢讀啊，因為咧時間有限，我哋咧就唔一個一個字咁同大家複述啦。大家可以暫停視頻咧，慢慢睇下。嗱，跟住咧就我哋要行一行啲橋啊，過一個對面啊嗰啲島仔度睇下先。呢邊咧果然都係啊老廣州住嘅多啊，一出聲就係粵韻風華啦。我感覺應該都係呢度附近嘅老人家或者係本塘嘅原住民多啊。嗱，行到呢度咧，會見到好多街友啊！咩街友啊？呢啲街友，呢啲貓貓，哇，好乾淨啊，都幾靚仔下。啊，不過咧就再次提醒大家，千祈唔好咧，千祈唔好咧去隨意伸手去摸佢哋啊，因為咧唔知道佢哋嘅是否親人啦，佢哋嘅脾性如何？好嘅話咧，你可以摸得到；唔好嘅話咧，佢可能會搲你噶啦。哇！好多蚊啊！臨近日落啦，所以咧呢邊嘢多蚊好正常嘅。啊，以前咧呢邊我印象中咧，其實就冇咁靚啊。即係當然啦，佢冇點去做修葺，但係咧最大唔同就係咧取消嗰啲圍欄之後咧，佢成個公園咧感覺係開闊咗好多。你看那個火花又長出來在水裡。睇下路牌。以前咧跑到嚟呢邊之後咧，就感覺咧前面我而家正前方呢個位置咧黑掹掹嘅，唔敢出去嘅。咁而家咧其實佢係直接通返黃沙大道嘅，咁即係變好咗啦。呢個位置整返靚仔啦。好啊，咁我哋唔行過去嗰邊嚇。我哋繼續。嗱，如果時間允許咧，我哋就行埋荔枝灣涌嚇。咁但係咧，我估計咧時間可能會太長啦，可能要分開兩集去呈現先得。嗱，唔知道同大家咧印象中嘅荔灣湖公園咧有咩唔同啊？大家都可以講講你以前嘅荔灣湖公園係點樣嘅，心目中或者係你記憶中
係咪而家咁嘅樣嘅咧？以前咧，我記得呢度咧應該係有啲茶飲店啊，即係賣咖啡啊，賣下檸檬茶咁，而家冇晒咯。呢個平台都仲係冇變化，都仲係咁。以前呢度應該呢間啊，就係賣檸檬茶嘅，但係而家咧冇咗啦。賣茶賣類似咁嘅嘢嘅啦，而家都冇晒啦。可能我感覺係公園嘅管理啦，唔允許吧。有人喺度唱歌。啱先我哋行一條叫五秀橋，嗱，跟住咧荔枝灣涌啊喺呢邊。睇睇先，哦，明啦，嗱，咁我哋唔行呢邊住啊，我哋行咗剩低嘅呢一個部分先，再折返返嚟。呢邊咧有個親水平台喎。對面咧有啲杉樹啦。嗱，前面呢條橋啱先我哋行過嚟嘅，呢條咧有5個橋眼嘅，應該就係五秀橋啦。
啦，呢又有個加油啊，又瞓覺喎。瞓覺啊？瞓覺。舒服定瞓覺啊？應該係瞓覺。咁都瞓到？瞓到喎，亦幾犀利啊！啲人俾啲嘢佢食，佢都應該係唔舒服啊。跟住有啲街坊話佢唔舒服啊，但係其實睇佢形態，我覺得佢似瞓覺。喺度有個木艇喎，幾靚。我哋欣賞一下。OK 啦，嗱，我哋兜翻嚟呢度，咁嗱，我哋呢期咧就暫時先睇咗荔灣湖公園先，因為咧，如果我哋要將荔枝灣都拍埋咧，一期視頻咧可能就超時超得太多啦。好嗱，咁咧我哋而家所在位置咧。紅星呢度啊，好啦，跟住接落嚟咧，可能我會行呢邊啊，呢邊咁咧就放喺下一期我哋分開2期嚟睇，跟住咧可能會兜翻落嚟荔枝灣呢度荔枝灣大氣台都一直過翻去OK， 好嗱。今日呢段呢，我哋就先睇咗大部分先跟住下一期呢，我哋仲會有更精彩內容大家呢千祈唔好錯過接落嚟呢，我哋就會去荔枝灣睇睇 OK 咁如果中意我頻道呢，記得呢要點一個訂閱，咁呢我哋嘅每一期視頻呢，你都唔會錯過因為我哋每日都會更新嘅。跟住咧，中意個視頻亦都可以點個 like 之後咧，轉發俾更多人睇到。好，咁我哋下一期視頻咧，仲有更精彩內容，千祈唔好錯過。下期見啦，拜拜。